謝社長。哦，等陣先啊，明哥啊！哎呀，多謝晒阿明哥，多謝晒，多謝。多謝，多謝，多謝。多謝晒，多謝，多謝華姐。微信已經有得食。多謝，多謝。你好啊，佢話就係話真係好耐冇見，身體健康最緊要啊！哎呀，你又好耐冇見，咁我哋唱翻隻合唱嘅歌曲《情如熱水千萬流》。OK。好啊，多謝晒。好，接下落嚟，我哋有請麗莎老師為我哋獻唱兩首名曲。